啱啱先我哋玩完個熱身遊戲，好唔好玩啊？好好玩啊！好真係好玩。搞笑啊！你又我今次開心啲啦，今次係啦。好啊，咁我哋玩完一輪熱身遊戲之後咧，就要正式嘅今日嘅主題啦。咁我哋其實上一節咧，大家記唔記得傾咗啲咩期望啊？大家記唔記得自己有咩期望？對仔女學業嘅期望啦。嗯，我對呢個小組期望啦，就係我可以冇咁大壓力啊！因為成日諗起照顧個仔女就好大壓力啦，已經。學歷上期望嘅。對於仔女嘅成績冇咁焦慮咯，同埋想仔女都開心啲嘅。我期待喺呢度分享咯，即係好想有人聽下我講下我嘅煩惱。想喺呢度分享翻自己嘅煩惱。好啊，即係啱啱先大家咧都傾到一個比較共同嘅期望，就係都係關乎仔女嗰啲成績啦，同埋學業方面嘅嘢，好擔心佢哋啦。咁咧Jenny 咧媽媽咧亦都講到佢嘅擔憂啦。咁我想大家最近分享下啦，最近有啲乜嘢關於呢方面嘅事情係令到大家非常之擔憂嘅。係啊，我講先啦，其實即係有陣時我係雖然我唔係讀書好叻，但我都期望我女比我更加叻嘅，可以即係努力讀書讀好，甚至可以去讀到間好嘅大學啦咁樣，最想係咁樣啦，我將來揾到份好工啦咁樣。但係我又知道佢唔係真係好專長讀書嘅，其實佢中意跳舞啊，即係我係咪可以俾佢又兼顧跳舞又讀好書咧咁樣，即係佢都有佢嘅夢想啊嘛，我都想幫佢一把，但係我又好似好掙扎咁樣咯。聽到 Jenny 好矛盾啊！佢又想個女讀書，又想但係佢又興趣跳舞，兩樣嘢咧好似平衡唔到喎。佢而家覺得自己比較無力感多啲。係有冇邀請翻另一位家長去講啦？可以係啊，分享下我呢咁想啊，梗係想自己個仔讀好啲書㗎啦。咁但係其實都見到依家啲讀書壓力同我哋以前唔同啊，都真係幾大，好辛苦。咁啊近排又見到好多新聞咧，啲學童咧自殺咧，其實我都好擔心。真係好嚴重。咁但係又一方面又即係都擔心佢會唔會諗唔開啊，壓力太勁啊。咁但係另一方面又擔心佢，哇！如果佢成績唔好，又出嚟冇出路，或者入唔到大學各樣，咁點算好咧？咁其實呢方面咧，我都依家都幾困擾，我覺得即係都唔知點平衡好啦。係啊，Owen 爸爸咧就見到最近一啲新聞咧，仔女係好多學生跳樓啦。佢又喺呢方面，我覺得壓力好大啊。但係另一方面又即係冇得唔擔心仔女嗰個前途問題啊。佢呢方面係真係都好難做啊。其他家長有冇同樣嘅睇法啊？我都係啊。係啊。其實我好似 Jenny 媽咪啊，即係我仔最近咧唔知發咩神經咧，哇！成日煮嘢食嘅喎喺度。咁你咪正咯。唔係有口福喎。我係驚佢，我驚佢掛住做即係讀煮嘢食唔讀書啊！即係佢本身成績又唔係好啦，就驚大家唔記得我之前我而家係揸緊的士噶嘛，即係我又想我個仔可以起碼入個大學做翻個專業人士啊！唉，真係唔係我都唔知佢點啊，好似想做廚房佬咁樣，我好擔心啦而家又，但同佢講呢啲，佢又好似唔想聽喎嚇，就係咁啊！即係你而家揸的士，但係個阿仔你而家係中意煮飯嘅。係啊，好但係你就做咩煮餸喎喺度？係啊，你就擔憂佢會將來會做一個廚房佬，其實可能係㗎，因為佢讀書唔係好叻咧，我又唔知佢做咗啲乜喎。咁我驚佢真係想做廚師咁樣咯。我又唔知廚師啲學校貴唔貴，俾唔俾得起，我又唔知廚師揾唔揾得喎。所以我就都想佢揾啲穩定啲嘅職業咯。好明白你嘅擔憂。你係希望你係覺得廚師呢個職業咧係唔係好穩定嘅？你希望佢可以揾翻一啲比較穩定嘅職業。其實我係唔知啊，但係感覺上就係即係呢啲都係啲唔入流嘅職業咯。咁你覺得乜嘢職業先係入流嘅？社工咯，老師咯，社工同即係醫生、老師律師，即係呢啲專業牌照嘅一啲職業人士啊，我覺得嗰啲先
又穩定啦，福利好又揾到錢啊，又可以入政府做啊，可以。聽到你都好大壓力啊！希望個仔而家好似唔係喺你期望當中去咁樣行呢條路嘅咁樣。咁有冇其他家長咧係希望將來個仔嘅職業係好似 Jason 爸爸咁要專業人士啊嗰啲？我梗係啦，我好有同感啊！我係目前最大嘅心願咧，就係我想我個仔咧係入到一間好嘅大學啦，係讀到一啲專業嘅科目，成為一個專業人士嘅。咁但係咧，我係好苦惱緊咧，就係我個仔其實佢比較偏科啦，佢係數學嗰方面比較叻嘅，咁但係咧文科咧就差少少咁，所以其實我係因為我係一個家庭主婦啦，我係全職主婦嚟嘅，就管佢管得好嚴啦，就會減少咗好多佢一啲嘅娛樂嘅活動。咁但係咧一方面又好似啱啱歐文爸爸咁講啦，我又見到好多嘅新聞喎，又話係個小朋友因為學業壓力太大就去自殺，我就其實都好擔心咁樣會唔會係搞到佢又有一啲精神健康嘅問題咧，咁但係我又忍唔住去管佢一啲學業上面嘅去讀多啲書咁樣，咁就好煩惱啦。係。依家我都係經歷緊呢個煩惱嘅，真係我都覺得好困難呢個，我都即係又要睇住佢，驚佢會做傻事，但係又要繼續。驚佢為佢擔心佢未來，我覺得都真係依家家長好難做，我覺得。聽到咧，其實你哋喺呢方面都好有共鳴啊！即係好多謝大家咁樣係咁積極去咁樣認真去分享出嚟啦。咁一方面你又擔心仔女嘅精神壓力嘅問題啦，另一方面咧又覺得自己要負責仔女嘅學業上面啦。咁咧，其實咧，大家咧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出現？會唔會有啲睇法啊？對呢樣嘢嚟講，唔係個個都咁諗嘅咩？即係應該都會想，即係個個都話望子成龍啊，贏在起跑線啊，個個都係想自己仔女咧就做一啲穩定嘅工作，即係受社會認可嘅一啲上層啲嘅工作。咁啊，我覺得嗰啲先係穩定咯，我就覺得。即係Jason 爸爸有呢個諗法，希望個仔女係能夠做一啲能夠得到社會嘅認可。咁有冇其他家長係會有呢一個類似嘅諗法？都係咁咯，即係由細到大咁樣，我屋企又好，出面社會都係叫我哋細細個讀好啲書，咁先有出路噶啦。咁嗰啲咩細個唔讀書啊，大個做唔好意思啊，溫書啊嗰啲啊，即係唔係講嘅，即係細個有啲咁嘅講法啦，係嘛？大家明啦，係啦。咁啊，咁書即係都會俾人睇唔起又成啊。咁我覺得當然係即係我都冇乜點讀書啦，我做裝修嘅我都係咯。咁都好似同個社會嘅期望有啲唔同咯。咁我哋梗係想，即係大家都係咁認為嘅啫，即係都係想子女讀好啲書，咪有一個光明嘅前途咯。就係希望仔女讀好啲書。我想補充下，同埋我覺得咧，而家啲香港啲後生仔咧，即係除咗讀書你冇噶咯喎，我覺得仲可以做啲咩啊？即係一定係入大學噶啦，個個都話咩有張沙紙係入場券啫嘛。咁如果連大學都讀唔到，咁佢真係同你一樣做裝修，同我一樣揸的士，咁點算啊？咁我驚佢照顧唔到自己咯。咁Ashley 媽媽會唔會有啲睇法？有啊，我身邊啲師奶團啊，個個都喺度比較緊啲子女嘅學業成績㗎啦，即係比緊邊個喺呢個考試入面考嘅名次高啲啊，邊個入嘅中學大學係好啲啊，咁大家都喺度比較緊㗎啦。咁同埋社會上面都會覺得普遍係覺得醫生、律師呢啲嘅職業就係成功人士啦，咁其他就自求多福啦咁樣。都係普遍都係呢啲咁樣諗法。呢個社會普遍係呢個諗法。Jenny 媽媽，你對呢個睇法、呢個諗法有咩觀點？其實我就心底裡面固然想個女讀得好啦，但係其實有陣時我明白逼唔嚟，但係社會逼緊我啊嘛，即係個個都補習班，日日都即係
插到滿晒啊！歪歪靚係咯，即係每個月其實都用好多錢喺呢啲地方，就係催谷我個女。但係其實佢問媽咪，我可唔可以去學跳舞啊？佢有陣時夜晚靜靜雞喺度睇 YouTube，就係自己喺度跳。有陣時我心裏面就係好唔知點平衡啊呢啲嘢。即係而家咧補習又要錢，跳舞又要錢，呢個社會又俾好多學業嘅壓力，仔女好辛苦啊，真係好辛苦，都感受到大家咧其實真係好辛苦。咁我想問下大家，心底對於呢一個諗法，呢一個社會對於呢一個學業上嘅期望啊，同埋認可，你哋心底咧其實認唔認可咁樣嘅睇法咧？我想唔認可啊，但係被逼要認可咯。想唔認可，但係被逼要認可。我想係咪一定要讀書㗎？但係好似真係要讀書喎，同埋你都想個女係盡咗佢努力去讀書咯，即係讀唔讀到啊另一回事啦。但係你都好希望佢認認真真讀好書咁樣，但係有陣時都無可避免係有壓力喺裡面嘅。即係社會都喺度，個個都係追追趕趕咁樣，就係咁辛苦。咁佢都要慢慢去承受呢啲嘢啦，咁樣。但我又唔想俾佢咁大壓力，所以呢啲位就好難平衡咯。佢係好難平衡呢一個社會嘅競爭同埋仔女仔女減壓方面嘅嗰個之間嘅平衡啦，佢好難處理咁樣。咁Jason 係啊，Jason 你要點睇咧？Jason 係咪？其實講到尾我都唔係。即係雖然我係講佢話想做咩專業人士啊、醫生、律師，其實咧我最希望咧就係佢揾到多啲錢咯，即係佢可以照顧到自己啊。咁我而家咁樣聽完大家講，諗深一層咧，即係如果做廚房佬都揾得多錢咧，我又唔係好介意去做廚房佬，但我就係想佢唔好俾社會睇唔起咯，就係想即係揾多啲錢養好頭家，可能俾下啲家用我嚇，咁等我安安樂樂啊，安心啊，係啦。我聽歐雲爸爸好似有嘢想分享，我睇下。我覺得即係依家諗，即係咁樣頭先你咁問咧，咁我會諗，我覺得讀書係即係因為我自己以前冇讀啦，咁我啊走咗好多好辛苦嘅路啦，一啲手藝啊、拜師啊咁樣啊，最尾係捱過嚟嘅，咁先至依家叫做有穩定收入可以養到家啦。咁即係但係其實都我就係唔想自己嗰個仔好似我咁經歷一段咁辛苦嘅路咯，係咯。咁但係你話但係依家又諗下好似我唔想去經歷我依家我之前咁辛苦嘅路，但其實佢依家都經歷緊讀書好辛苦嘅路喎。咁我係咯，好似各有各辛苦咯，我又覺得好似。好，仲有冇家長想分享多少少啊？係啊，你未講？係啊，你都講下啦。其實我咧都你會明白，係啊，我都明白唔應該逼到個小朋友咁緊嘅。我真係好驚佢好似新聞上面嗰啲小朋友咁樣去自殺，我好驚失去佢。咁但係社會上面就係覺得要讀書啊嘛，咁但係可能同時又會明白，而家呢個時代係咪真係讀書就可以脫貧呢？係咪真係讀書就可以有100%可以保障到佢嘅生活呢？會唔會都可能係可以等個小朋友發展下佢自己嘅興趣啊，或者係佢中意嘅嘢，想做佢自己想做嘅嘢咁樣。咁我聽到家長咧，其實對於自己仔女，其實你都想佢冇咁大壓力，但係喺呢個社會好似俾大家覺得你哋冇選擇，點解要係？係咪啊？點解會好似你哋好似冇得選擇，好無助咁樣？咁咧咁梳理翻大家呢一啲嘅諗法咧，我哋不如下一節咧再繼續探討下，我哋點樣去一齊去處理呢個問題，好唔好啊？好啊。好。
好好啊，啊，好好啊，啊，咁我哋今節咧就暫時到呢度好冇？OK，好嗯。